係 Amy， 好耐冇見啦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整一款我好中意食嘅港式麵包，就係呢個雞尾包啦。咁你唔好睇雞尾包個樣咧，好似好簡單咁樣啦。其實整起上嚟咧都有少少複雜嘅，大概咧可以分成3個部分。首先咧，我哋就要準備咗個麵團先啦，然之後咧再準備個內餡，咁就係嗰個椰絲餡。最後咧就要再整埋個墨西哥醬，將3樣嘢咧加埋一齊拎去焗咧，就會變成雞尾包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材料咧就有呢啲，大概可以整到10隻細細隻嘅雞尾包嘅。好，咁首先第一樣要整嘅咧就係呢個甜麵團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咗個酵母水先啦。咁就可以將奶啦、少少糖同埋酵母咧加落去個杯嗰度，攪勻佢，然後放喺暖嘅地方咧，大概等5分鐘左右。咁5分鐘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佢表面開始有啲氣泡噶啦，咁就表示個酵母發揮緊作用啦。咁如果你等咗5至10分鐘咧，見到表面都係冇任何動靜、冇氣泡嘅話咧，咁應該就係個酵母已經失效噶啦，咁就要買個包新嘅嚟整啦。咁買咗翻嚟嘅酵母咧，最好就係擺喺雪櫃啦，咁就會保存得比較好，冇咁容易壞嘅。好，咁下一步咧就可以準備一個大碗，將所有嘅麵團材料咧都加晒落去，咁就有呢個高筋麵粉啦，少少糖，少少鹽，然後咧就可以喺麵粉嘅中間挖一個窿。下一步咧就可以將個酵母牛奶加落去啦。咁加之前咧就可以撈一撈勻個酵母水先，防止有沉澱物。然後就可以加落麵粉度啦。加晒落去之後咧就可以慢慢由中間開始攪勻佢，等個麵粉可以慢慢吸收啲水分。咁你見佢開始結塊啦，開始成團咧，我哋就可以落手搓噶啦。咁略略咧，將佢搓成一個麵團咧，我哋就可以將牛油都加埋落去啦。咁記得係要用室溫放軟咗嘅牛油啦，然後咧就可以用個麵團包住個牛油，再繼續慢慢搓。咁一開始搓嘅時候咧，佢係會逼晒啲油出嚟嘅，但係唔使驚，咁你 keep 住搓落去咧，個麵團就會慢慢吸收咗個牛油噶啦。咁如果喺個碗度搓有啲困難嘅話咧，其實可以直接放喺台面搓，咁就會比較容易操作嘅。咁就係前後啦，好似洗衫咁樣搓。咁搓咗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試下撻下嚿麵團，咁可以令佢快啲起筋嘅。咁大概撻10零下左右就 OK 噶啦。咁10分鐘之後呢，你見個麵團已經變得光滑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我哋就可以搓翻圓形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放翻落去個大碗嗰度啦，用保鮮紙包好，再放喺暖嘅地方呢，發酵大概1個鐘。咁喺個麵團發酵緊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埋個椰絲餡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我事先已經解凍咗嘅牛油啦，你見佢已經係放軟身咗噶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可以加少少糖落去，然後再將蛋液呢都加埋落去，撈一撈勻佢先。撈勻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大概1/4茶匙嘅鹽落去調一調味，仲有少少低筋麵粉，令到個餡更加有黏性啦，冇咁容易散開嘅。最後呢，就將椰絲都加埋入去，撈勻晒佢。咁你見到呢個椰絲同牛油呢，完全混合晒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佢而家係一個好濕潤嘅狀態啦，唔會散收收嘅。咁個椰絲餡呢就 OK 噶啦。然後呢，將個椰絲餡平均分成10份，咁就可以準備一張保鮮紙啦，將1份椰絲餡呢放落去張保鮮紙嘅中間。咁每一份呢，大約就係20克嘅。然後包起佢，包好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輕輕力將佢捏成一個長條形狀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再放翻喺碟上面呢，就方便我哋一陣包餡嘅。整好咗嘅椰絲餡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去雪櫃雪硬佢備用。咁最後呢，就可以準備埋呢個墨西哥醬啦。咁個做法呢，都係好簡單嘅，都係有少少室溫放軟咗嘅牛油啦，仲有糖，少少蛋液，再加少少呢個低筋麵粉，然後就可以撈勻晒所有材料啦。咁撈勻咗之後呢，就係呢一個好順滑嘅狀態，好似一個薯蓉咁樣嘅質地。整好咗嘅墨西哥醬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放入去擠袋嗰度啦。咁點樣可以入得方便啲呢？就可以事先準備一個闊口嘅杯啦。咁就將個擠袋呢放入去個杯嗰度，然之後開口打開，笠翻住個杯，然後呢，就可以將個墨西哥醬都放落去擠袋入邊啦。搞掂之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噶啦。鏡頭一轉，我哋個麵團呢已經發酵咗1個鐘啦。你見佢已經變大咗好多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用隻手呢輕輕力撳落去個麵團嗰度幫佢排氣，然後呢就可以拎個麵團出嚟，都係一樣啦，撳一撳佢排走裏面嘅空氣。咁排完氣之後呢，就可以搓翻成一個圓形啦，再平均分成10份，每一個細嘅麵團呢大概就係37克，每個小嘅麵團呢都搓成圓形。
咁大家咧就可以用隻手咧，好似爪咁樣啦，吸住個麵團，再碌，咁好容易咧就可以將個麵團碌成球形噶啦。咁等所有麵團都搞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粒一粒保鮮紙啦，再放喺暖嘅地方咧發酵20分鐘。咁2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拎翻個麵團出嚟啦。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喺台面咧滲少少高筋麵粉啦，再將個麵團放上去，滲多少少高筋麵粉，然後就可以輕輕力撳扁個麵團，幫佢排氣啦。撳扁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反一反轉佢啦，確保佢係冇黐住個台面嘅。下一步就可以用麵棍碌扁個麵團啦，大概咧就碌成一個橢圓形啦。咁麵團嘅闊度咧就要同個椰絲餡差唔多大嘅。碌扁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椰絲餡放入去啦，再拎起個麵團包實個椰絲餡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用手指尖咧撳實個麵團嘅開口，咁就可以將旁邊尖咗嘅角咧收翻入去。然後再繼續捲，重複頭先嘅動作啦。每捲一下咧，就撳一撳佢個邊，然之後不停捲，捲到最尾咧，我哋捏緊個封口咁就得噶啦。咁就開口向下啦，再整一整翻靚個形狀，就係咁樣就搞掂噶啦。咁其餘嘅麵團咧都係一樣咁做嘅。話咁快咧，啲麵團就搞掂晒啦。咁就可以將佢哋放晒喺焗盤上面啦。咁記得麵團與麵團之間咧，最少要保留3厘米嘅空間，然後就可以放喺暖嘅地方發酵30分鐘啦。咁喺個麵團發酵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預定個焗爐啦，190度。咁35分鐘之後咧，你見個雞尾包已經發大咗1倍噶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喺表面咧薄薄地咁樣掃一層蛋漿啦，等焗完個包出嚟嘅顏色會靚啲。掃完蛋漿之後咧，再灑少少芝麻喺面。咁個芝麻咧焗完之後咧，食落去就會好香口啦。咁最後擠埋啱啱整嘅呢個墨西哥醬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個擠袋咧，我哋就可以剪細細個嘴啦，唔使剪太大嘅。然後咧就打橫一次過擠晒成行。咁擠好晒墨西哥醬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雞尾包拎去焗噶啦，放入去預熱咗190度嘅焗爐入邊，焗12至14分鐘，直至到佢金黃色。因為每一個焗爐咧嘅爐溫都會有少少偏差嘅，咁我就建議大家咧焗到大概10分鐘左右咧就去望一望下。咁如果係太淺色嘅話咧，咁就可以調高少少個溫度啦。但係如果係太深色嘅話咧，大家就要縮短翻個焗嘅時間，又或者將個溫度咧調低啲啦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咧，我哋嘅雞尾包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新鮮出爐嘅雞尾包真係超香牛油味咯。個麵包一搣開咧係可以拉絲噶，咁就搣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雖然個牛油椰絲餡係有少少肥啦，但係真係好好味噶。個牛油係好香啦，同埋落咗少少鹽咧，令到個椰絲食落去咧鹹鹹甜甜咁樣咧更加好味。咁自己整嘅雞尾包咧其實係會健康啲啦，因為你可以用翻啲靚嘅牛油。咁其實呢個椰絲餡咧，我已經減咗啲牛油同埋糖嘅份量啦，咁就冇咁甜同埋冇咁肥噶啦。但係如果再減少啲油咧，咁個椰絲食落去就會太乾，所以我就唔建議大家再減噶啦。同埋個麵團咧都真係好鬆軟嘅，食唔晒嘅麵包咧就可以放入密實盒嗰度雪住佢啦。咁第二日咧就可以拎出嚟翻熱啦。咁焗翻熱之前咧就可以噴少少水上去，再用180度咧焗大概5分鐘啦。咁翻熱完嘅麵包咧就會外面係脆，裏面咧都仲係好濕潤嘅。係啦，咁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呢個雞尾包嘅分享。歡迎大家，如果你都整咗呢個雞尾包嘅話呢，都 send 相俾我貼堂，又或者 tag 翻我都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。係啦，咁之前呢就整過菠蘿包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呢就可以撳翻上次條片嚟睇啦。咁有咩片想我拍嘅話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